會做一個遊戲叫做隨時殺手。咁呢個就係平民嘅望遠鏡嚟觀察殺手同埋警長。咁呢個就係殺手嘅槍啦，可以用嚟射人，亦都可以嚟近戰篤人嘅。跟住咧，仲有一把槍，等我一陣下大家。咁就有一把槍咧，就係呢把藍色嘅槍，就係警長嘅，都可以用嚟殺人或者近戰人嘅，都係一樣嘅規則。咁咧，我哋準備開始啦。咁呢位就係我哋嘅葉仔，負責拍攝嘅。hello 嚇，跟住葉仔咧就會做我哋嘅主角啦，嚟大家最親自嘅體驗啦。跟住咧，呢個就係家仔，家仔跑過嚟啊！呢個就係家仔啦。咁家仔咧，佢咧都係我哋嘅配角嚟嘅。咁咧，我哋兩個配角同埋一個主角就會開始遊戲啦。咁我哋3、2、1開始。眼求其抽到一樣嘢就係我哋嘅身份啊，代表。咁依家3、2、1開始。Oh my gosh！Let's see， 我係平民啊。而家去拎埋啲嘢先，睇下你觀察下佢哋。Oh my gosh！ 有啲驚喎，情況有啲危急。Oh my god！ 殺出嚟咗！